深山有間醫館，藥香4日。喺呢個煩囂嘅俗世外邊，自有一處安心嘅安樂窩。醫師，呢幾個月心口鬱悶，食唔落飯，晚黑成日咳，膊頭又酸痛。呢個唔係風寒，亦唔係濕熱，係情志鬱結傷肝，令到氣血唔暢順，鬱結唔散，谷住股氣喺心口，氣係行先過血嘅，氣一塞住，痛症就跟住你啦。肝主疏泄，中意暢順舒展，最怕抑鬱谷住。如果心情唔暢順，氣血經脈閉塞，個心口就會實累累似嚿石頭，谷住股氣耐咗，血就跟住唔順暢，淤積喺裏面，濕氣去唔清，仲聚埋變痰濁添。肝氣如果太旺，就會打住個胃，胃氣一弱就會腹脹，食極唔飽。原來情緒真能成病。用柴胡疏肝氣，靠香附理氣，落針引氣行，氣順血通自然安。心口似風吹雲散淡沖咗，多謝醫師。病症由心而生，心症自然百脈調和。記住啦，放低自在，嚴重就立刻就醫。想了解更多資訊，歡迎留言俾我哋。下次華佗祖師再同大家分享唔同痛症。